打開 Wow Video 小影評，咁啊講下 Mandalorian 同埋 Grogu， 中文名就叫做曼達洛人同埋古古，咁我就唔係咁慣叫佢中文嘅，咁照讀英文啦。咁其實咧我就帶住大期望入去嘅，咁越大期望咧就越大失望啊！冇辦法，你見到我連 hot toy 都買埋啦，就知道我係對佢有愛噶啦，喐得噶好鬼過癮咁冇計啊！真係，如果商業片咧，你唔帶期望係 O K 嘅。隔離有個鬼佬咧，即係個 friend 問佢，我相信個 friend 就話唔係好掂喎。個鬼佬就話 O K， 我就普通啦。嗱，導演咧仍然都係 Jon Favreau 嘅嚇，咁就係 Iron Man 第一集啦，第二集都係佢。咁我覺得有時係撞手神嘅，即係第一集嘅時候係 O K 嘅，咁但係第二集就口水多過茶啦。咁佢依家咧變咗係 Mandalorian 大電影咧。有啲嘈添啊！咁 Mandalorian 大電影咧，我就真係覺得麻麻。第一季嘅 Mandalorian 我又好中意嘅，因為當中佢有嗰種好似係太空武士道咁樣啦，或者將呢個即係太空牛仔個感覺，又有嗰個帶子雄狼，嗰一個日本人爸爸帶住個仔浪跡天涯。咁依家只不過係變咗Mandalorian， 即係帶住個 Grogu 咁樣啫嘛。咁然後仲有好多新鮮感啊！好似有成人向嗰個故事嘅時候咧，我自己覺得咧就第一季係好唔錯嘅 ，IMDB 咧俾到成8.6嘅，好高分嘅。咁而家呢一套咧2500人投票咧 ，IMDB 俾到7分 ，Rotten Tomato 影評人咧6.1觀眾滿意程度未有嘅。咁我今次都係企喺影評人嗰邊，即係我覺得個故事咧太短，太簡單啦。即係你2個小時嘅電影咧。琴故事嘅部分太短，以至到咧打嘅地方好似好長咁樣，動作好似好多咁，但係好似變咗為打而打咁樣咯。我係食住爆谷都悶嘅時候咧，咁好唔掂啊！真係即係 Mandalorian 呢個系列咧，我係等咗佢7年咧，變咗大電影嘅時候咧，即係反而又令我失望啊！即係當初我睇第一季，我有嗰個衝動去買 hot toy 啊嘛，你都知 hot toy 幾貴㗎啦，係咪啊？又買呢個公仔啦，佢未去到1:1嘅。咁但係依家唔係好掂啊！嚴格嚟講係5分啦，即係鬆手少少就6分啦。但係即係睇下我睇嘅時候，我食住爆谷都眼瞓，有一種解釋唔到揮之不去嗰種嘅沉悶感覺咧，咁即係好大鑊。咁少少讚，然後就係咁分析彈俾你聽。佢嗰個大銀幕咧，咁佢嘅動作誠意係算十足嘅。咁 Jon Favreau 咧，其實佢將個電視升級到電影咧，即係佢一啲動作場面，尤其是開頭嗰度覺得 OK 嘅，即係 Mandalorian 一個打3個嘅 AT-AT 啦，即係嗰啲4腳機械人咧，嗰度係唔錯㗎。咁我特登走去 IMAX 睇嚇。咁但係依家問題就係咧，你冇將嗰個氣氛一路營造上去，俾我感覺咧就好似斷斷續續，你再嚴重少少有啲支離破碎嗰種感覺㗎。咁我相信未去到咁嚴重支離破碎嘅，但係氣氛咧營造唔到上去就係梗㗎啦，所以佢變咗一個死穴啊！咁搞到就係你雖然係大電影，就變咗個劇集咁咯，即係幾個劇集湊埋一齊俾你睇啦咁咯。咁4集每集半個鐘咁砌埋一齊，咁就好可惜㗎。咁依家咧 Grogu 咧，佢有佢嗰個嘅得意地方嘅。如果唔係我當初都唔買佢啦。當初第一季嘅時候咧，我係諗住呢個就係咪尤達 BB 嚟嘅咧？係咪講緊嗰個背景咧？即係前傳啊嘛，當係原來佢唔係尤達 BB 佢都會撞到咧，即係 Skywalker 嘅咁嗰個時間性就一定唔係嗰個前傳啦。咁但係咧 Grogu 有佢好似 BB 嚟噶嘛，但係有幾百歲命嘅。咁佢有得意嘅地方啦，佢佢啲説話啦，或者食青蛙啦咁但係當你依家去到大電影再玩呢啲嘢嘅時候咧，咁會沉悶啦。咁就算你個主題曲係好正，我真係好中意個主題曲，仲有少少日式吹笛咧，咁所以我咪話有帶子雄狼嘅影子啊咁樣樣。但係問題就係你依家已經係7年後啦嘛，咁你仲係翻兜呢個主題曲，或者你只係都係呢啲嘅賣萌咁樣樣嘅時候咧，咁呢啲位就係唔夠咯但係細路仔入場可能 OK 㗎，在場有啲女士都少少都好開心㗎。咁但係喺我角度就係呢啲好兒童向。低低能能咁俾細路仔睇啫嘛，俾個感覺就似咩咧？就似一個真人特攝片Mandalorian 你當變咗拉打咁樣着晒甲啦。咁你依個有時可能都係公仔嚟啫嘛，啲模型公仔拉線咁樣樣，有時加啲 CG 啩。然後佢當中都有好多我感覺有啲好似係 stop motion 咁樣感覺，即係我唔知係咪特登玩復古，即係俾我真係似特攝片嚟嘅喎。
最慘就係你係兒童向嘅時候就唔多掂。即係當然你第一季嘅時候咧，電視第一季咧都冇話一個好勁嘅暴力感嘅，但係當中有時有啲劇情嘅峰迴路轉啊，或者當中嗰種勾心鬥角啊，或者太空裏邊嘅武士道呢啲真係好有新鮮感，引我追睇落去。最好就係你第一季、第二季、第三季都係有帝國軍咧係要追殺阿 Grogu 啊嘛、古古啊嘛。點解咧？就係真係候住佢嗰個嘅能力佢有一種原力覺醒候住佢，咁不斷追殺佢咁。但係你而家去到新電影嘅時候咧，帝國已經滅亡咗啦嘛。咁嘅時候根本都冇人追殺你，咁個緊張感已經大減啦。第一，第二就係你帶子雄狼嗰度咧，本身嗰個主角就遇奸人所害啦，即係家破妻亡咁樣啦。咁帶住個仔走，咁嗰個奸人叫做柳生凡，咁啊又派殺手去追殺佢。咁同一時間咧，即係個主角又會接 job，希望儲錢咧東山再起去復仇嘅。咁今次咧你冇復仇，冇追殺，冇帝國軍追殺嘅時候，頭先講咗緊張感大減。但同一時間咧，你又特登去接 job，即係接一個新共和國俾佢嘅 job，就係清剿咧，即係帝國嘅餘孽嚇。咁問題就係你既然咁危險嘅時候，做乜帶埋阿 Grogu 上路咧？呢個解釋唔到，好奇怪啊！呢個位根本你唔需要帶阿 Grogu 去上刀山落油鑊啊嘛！呢啲位係解釋唔到嘅。同埋後面咧就越嚟越多彈啊嚇，喺我角度就越嚟越悶嘅。點解咧？頭先我講啱少少嘅2個鐘頭電影咧，個故事嗰個成分太短啦，所以最後嗰個發展就變咗好似為打而打咁樣樣，同埋打得我又唔係覺得特別精彩喎。即係個武指咧唔會令我有啲記憶點嘅動作好難忘嘅片段係冇咯。最慘又係唔感人嘅喎，喺個角度可能有啲人去單純啲嘅角度去睇係 OK 嘅，咁但係我呢種係成人向，我中意佢開頭第一季嘅成人向啊嘛。咁你當然之後越嚟越交嘅時候就唔普通啦，滴嚟都係玩爛㗎啦。但係頭先我解釋咗，當初佢有佢故事啦，有佢懸念啦，有佢新鮮感啦，武士道啦，有追殺啦。咁你而家全部都係炒冷飯之外，根本就冇咗追殺啦已經。咁已經緊張感就大減㗎啦。舊元素又喺度翻炒，又冇個新意㗎啦。就算有薛哥、韋利花坐陣，同肥蟲有腹肌，都補償唔到故事單薄嘅問題。咁頭先都講咗動作設計咧，即係冇乜記憶點嘅咁你為打而打，仲有啲場口咧，有啲係似曾相識嘅。我唔知有冇啲師兄睇嘅時候咧，你會覺得好鬼似雷神第3集啊！即係雷神同Hulk 咧喺鬥獸場嗰度打啦。依家一樣嘅鬥獸場困獸鬥。咁咪翻炒咯，係咪啊？最好就係咧Mandalorian 佢同佢有一個對手咧有對打嘅，喺動畫裏邊都有嘅。咁但係依家反而你真人版嘅裏邊咧，哇！你嗰個對打咁少嘅，又唔夠精彩，又唔夠悲壯嘅時候，咁就唔好睇啦。我覺得好可惜㗎。第三樣彈咧，我可以話整體都係兒童向，我唔知係咪想一家大細老少咸宜咧，咁咪瀨嘢啦。即係我好相信，如果你真係有睇第一季嘅時候咧，你會 feel 到我講乜，因為好明顯佢第一季唔係為咗老少咸宜嘅。即係譬如你話可能第一季有大開殺戒，我唔記得第一集定第二集啦，由成班 Mandalorian 起義咁樣樣啊嘛一齊咧去對抗咁攞重機嗰個就係導演啦 Jon Favreau 咯粉墨登場咯。咁我感覺你明顯睇到唔係俾細路仔睇嘅。即係打仗大開殺戒呢啲，咁但係依家一套就好普通咯。係佢所謂打開殺戒都係扮招咁樣樣咯。咁有啲人累低啦咁樣。咁但係你唔係嗰回事，我自己覺得。仲有呢個中後段咧有個醫病劇情咧，哇！嗰個位直情急煞車。佢嗰個可能有笑位嘅，佢可能嗰度係話可能父子情深嘅，但係喺我角度都係不外如是啫。變咗可能係變咗揼波鐘咁樣樣咯，仲有啲笑點我覺得尷尬，即係我去唔到開懷大笑咯。我再講，在場係有人笑到嘅，我隔離個鬼佬話 OK 嘅，我又覺得唔得，係悶嘅，係失望嘅。我用第一季嗰個嘅標準嘅時候咧，係失望嘅。同埋我自己不斷都諗啊，你話個故事。個故事簡單沉悶都係殺與逃咁樣樣啊！瞓低會可以瞓着嘅，有被害，等佢瞓下先。
咁個問題就係我諗翻 Terminator 都係咁啫嘛，個故事其實好簡單㗎，T1000不斷去追殺，翻嚟冷酷嘅 T800咧擔起咗一個保護者嘅角色啊嘛，咁成程其實套戲就咁樣一路追殺，一路逃跑貓捉老鼠就係咁樣去，但係個劇情個氣氛一路飆 up 上去啊嘛，同埋感人位你真係感人㗎嘛，係咪啊？阿 Sean 流眼淚即係 T800問佢你隻眼咩事？Sean 話冇嘢。咁其實係忍住眼淚，因為佢救阿媽嘅時候，阿媽鬧鬼佢啊嘛。你唔應該救我你一救我嘅時候落咗圈套咁啊，衰仔傻仔咁樣，咁鬧阿仔。咁但係去到最後嘅時候咧，咁嗰時 T800咧諗住係要犧牲自己啦，因為仲有個 CPU 喺度，咁啊係要摧毀自己嘅 CPU 啦，就落嗰個溶漿度啦。咁阿 Sean 梗係叫佢唔好啦，喊晒口啦，我命令你唔准落去咁然後嗰時 T800就話：我明白你點解流眼淚啦。咁哇，嗰啲幾 touching 啊！係嘛？咁但係你而家你去唔到呢種 level 啊嘛，一啲都唔 touching，係啊，即係低低能能咁樣咯，即係一個 OK 嘅層次，特攝片嘅層次嘅時候咧，咁好可惜㗎。所以總括而言咧，如果你係星戰嘅粉絲咧，即係想 feel 下嗰個主題曲啦，或者都咁耐咯，都叫做一個星戰作品。講到呢度仲有個彈，即係有時都夾硬出下啲 X-Wing 俾你睇下啦。因為依家咧Mandalorian 咧係幫新共和國辦事啊嘛，有時吹雞，咁又俾啲 X-Wing 你睇下啦。咁我覺得係咯，係有 X-Wing 咯，好似真係百花齊放咁，有啲嘢睇下咁樣，乜都有啲啦。咁但係即係出場嘅時間好短啦，俾我感覺都係為出場而出場咁樣咯。對成個故事或者氣氛嘅營造其實唔係好大幫助嘅，就喺我角度咁當然當中都有啲 OK 地方嘅，可能你當係打嗰條大水蛇都 OK 嘅，或者你臨爆炸前你要係逃生走得甩，咁其實我覺得可以唔使咁趕急嘅啫。咁但係夾硬做一個營造一個緊張感，你唔使理我噶啦，放炸彈啦咁樣咁呢啲勉勉強強啦。再提，如果你唔帶期望，當一個好普通嘅商業電影入去咧 OK 嘅。咁你帶期望咧就 PK 嘅我覺得真係好一般啊。咁個男主角咧 Pedro Pascal 啦，或者 Pascal 啦，咁我自己覺得佢真係好命水嘅，因為第一季嘅時候都唔露樣噶嘛，咁第二季先露樣。佢藉着呢一套 Mandalorian 就紅鬼咗佢喎，咁之後就好多 job 可以接 job，然後有 Last for Us又繼續有神奇四俠嗰個 Mr. Fantastic 咁呢啲都係真係好命水咯，係啊，估佢唔到佢又唔係特別靚仔但係可能喺鬼佬角度覺得佢係靚仔咁樣啦。Anyway 啦，所以如果你當普通商業電影 OK 嘅，如果你喜歡以上分享，一次 like share subscribe， 多謝各位，拜拜。